今日嘅行程係海之中道海濱公園。我哋先去動物園區，公園嘅樹都開滿晒花。動物園區可以同小動物互動。動物園區仲有好多唔同嘅小動物，有驢仔、羊、馬，仲有袋鼠添啊！我哋選擇用行路去參觀園區。除咗行路之外，仲有巴士同單車。園區最左邊有一個湖，有好多鮮紅。湖嘅附近仲種咗好多呢種波波草添。除咗波波草，仲有好多花都開到滿一滿。之後就返去咯。The next day，今日嘅行程比較悠閒，除咗去咖啡之外，就冇其他行程咯。好多兩條毛嘅雞仔啊，仲有好可愛嘅白熊添啊！呢個雞蛋三文治仲有雞仔圖案添啊！冚住蛋包飯嘅熊熊仲嗌咗杯特飲，好得意啊！之後去博多運河城，夜晚我哋去食咖喱，揀咗德勝飯、娛樂林揀咗魚頭餐。相比之下，我個碗好大碗啊！咁佢要食啲雪糕啦，仲有啲迪士尼圖案嘅豬布豬布。